本節目內容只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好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集嘅新節目啦。咁大家今集見到係重頭戲啦。咁啊，因為我哋主持係齊晒腳喺度嘅，係啊，終於齊腳啦。幾個月先？幾個月係啦。咁啊點解會齊腳呢？就係試完原本呢，我就成個月都冇錄音㗎啦。咁啊，因為屋企發生啲嘢呢，就即係嚟唔到錄音啦。咁啊揾咗阿 Peter 啦、Isaac 啦，咁啊每人輪流咁樣頂住一兩集咁樣啦。但係你出嗰啲呢個藏傳佛教梵文嗰啲出都好密。嗰啲係儲埋嗰啲貨嚟嘅，係糧尾嚟嘅。係其實我成個幾月係冇錄過音嘅，係啦。咁但係點解今集都一定要出現呢？就係因為真係重頭戲嘅，即係自從我諗2個月前啦，發現咗呢條片之後咧，就開始覺得哇！我唔知係2個月定3個月，總之就覺得太勁啦，跟住即刻就分散晒啲 friend 去睇啊，嗌 Peter 去睇啊，尤其是即係 Peter 喂睇啊，真係好勁喎！你點發現呢條片嘅？人哋介紹你定係自己抄出嚟？我喺 Facebook 睇到嘅。其實我發現嘅時候已經出咗差唔多10幾20集㗎啦。跟住就突然間有啲 topic， 咦，好有興趣喎！咁跟住仲要係 David Wilcock， 跟住覺得啊，即係始終 David Wilcock 其實係好啱我哋呢一類型嘅人嘅嗰種 type 嘅，就係佢嗰種將科學啦、外星人啦同靈性啦嗰啲嘢係 combine 埋一齊。最科學同埋最靈性嘅，係啦，同埋最 V 運嘅，係啦，同埋最外星嘅，係啦，同埋最陰謀論嘅，係啦，都擺埋一碟嘅。係又唔係最陰謀論。如果講陰謀論咧，有啲再陰謀論啲嘅。喂，都最陰謀論嘅喎。嗱，就講呢幾十集嘅，其實入邊啲嘢係比陰謀論更犀利噶嘛。即係陰謀論嚟噶嘛。大總結嚟嘅。大總結嚟嘅喎。係。咁啊，其實咧就又係啦 ，Osiris 佢即係驚為天人咁樣咧，就 send message 俾我，喂，一定要睇啊咁樣。咁我都拖咗段時間嘅，咁跟住一睇嘅時候咧，好笑嘅嗰日就係我哋半夜3更自己屋企播咗第一集。播咗第一集嘅時候，我係要再重複 replay 個第一集，因為係彷彿係 overwhelm 到太緊要，即係咩事啊？因為你又見到個 Corey Good 咧，佢好氣定神閒咁樣咧，即係我又做緊第二啲嘢。初頭見呢個畫面條友喺度又講得咁冷靜，應該好似唔係啲咩特別嘅嘢。認真聽發覺，喂，講咩話你？跟住係要再 play 個第一集嘅，跟住有少少驚魂未定咯。哇，OK，咁一路就追落去。咁一口氣都好短時間追咗20幾集嘅，係啊，咁啊，我諗你同我嘅感覺都一樣，就係好睇過美劇啦，好睇過美劇。我冇試過追美劇追到咁緊要啊！即係我當年追得最勁咧，追 Lost 嗰下咧，係即係一個 season 完咗之後咧，嗰種完全係嗰種哇喺裏邊喺度講晒 F 字粗口咧，跟住哇你等下一季啦咁樣。但係呢個咧係即係佢因為佢每一個禮拜出一集，你就知道不停有得追係。由第一集已經追落去之後，就係因為佢好氣定神閒，講咗一啲真係好爆嘅嘢，而你又睇佢個身體語言啦、眼神啦，你知道佢好淡定，我又覺得佢呢個人好 gentle，就係純粹佢知就話聽知，唔知佢就話我唔知，我冇睇過咁樣，咁然後將所有我哋以前由細到大。你會接觸到圖書館啊，或者網上邊所有嘅陰謀論啊，或者一啲嘅，尤其是最主要集中喺啲外星人嘅事件裏邊啊，佢突然間好有脈絡，以一個第一身佢有參與呢啲其中有啲嘢嘅一個過來人嘅身份，突然間話晒俾你聽，咁然後我語調就係咁咯。係啊，而我最即係最覺得癲咗最開心嘅就係話。呢個人出咗嚟爆到咁樣咧，佢係會推動到成個 UFO 界咧。嗱，你唔係有翻咁上下料咧，即係唔好出嚟啦。係啊，即係呢個已經係天王巨星啊！你出嚟即係變咗閒角嘅啫。呢個係帶到去我哋上2-3個禮拜聚餐啊，同阿潘姐係喺度傾緊。如果嚟緊我哋呢個香港嘅 UFO 議會咧，如果真係再搞嘅時候咧，話請邊個啊嘛？請咩嘉賓？我同阿 Osiris 兩個就話唔使諗啦。你一係就唔好請啊，請 Corey Good 同埋 David Wilcock 嚟啦。係啊，係
但係有咩後果咧？你有講㗎啦。嗱，一係唔好請，一請咗之後有咩就無以後果呢？為繼㗎啦。係啊，因為以後都唔你使搞啦。以後你唔使搞，除非你下次係真係請個真嘅外星人坐喺度。係啊如果唔係咧，就冇可能超越到呢個 benchmark 㗎啦。係啊，係啊，因為即係佢講嘅嘢實在太勁啦，即係你可以咁講啦，即係如果真係請咗呢兩個咧，即係等於你請咗麥當娜同埋 Michael Jackson 上埋嚟㗎啦，係啦，同台仲同台係啦，咁你仲下次搞咩咧？搞咧？係啊，你真係只可以你係請到 Michael Jackson 上嚟，上嚟，係啊，咪就係 Michael Jackson 死咗 Michael Jackson 上嚟咯，係啊係啊。咁啊，Isaac 啦，嗱，咁啊，我哋講咗好多啦，我哋興奮派嘅。係啦，興奮派，係啊我淨係睇咗幾集就陰公。係，因為我係 YouTube 有就有，冇就冇咁樣。咁因為咁樣嘅，因為其實佢原本咧 YouTube 咧就有個好好心嘅人咧，就即係集結晒，每次出一集咧就抌上一集咧，就你總然之喺佢度拎裏面揾翻晒嘅。咁但係後尾因為呢個版權嘅問題咧，咁呢個Cosmic Disclosure 咧，即係揭露宇宙嘅呢一套嘅系列咧，就俾人被逼落架，係因為版權問題嘅，就唔係坊間啲陰謀論啊，講佢哇係咪講啲嘢太勁啊，唔可以我俾人見啲人反應擺啊好快就話嗱都話㗎啦，都話㗎啦，一有真相嘅時候就拎走㗎啦，係冇得傾㗎啦咁。係啦，就唔關事嘅，其實係版權問題嘅，因為咧呢一套嘅系列咧喺俄羅斯嘅資金嗰個一個網上嘅電台叫 Gaia TV，咁就揾咗阿 David Wilcock，其實之前已經有好多個唔同啲講靈性啊，或者講一啲有科學同靈性溝埋嘅一啲嘅即係 documentary 系列啦咁樣。咁嗰時你仲可以見到佢係一個長頭髮、好後生，仲係講嘢好輕佻嘅佢。雖然依家都仲有啲輕佻啊咁樣，咁即係佢已經係 run 咗一段時間啦。但係直到佢哋原本請阿 Corey Goode 係咪啊？就揾佢上嚟諗住錄兩集嘅啫。點知咁點知錄嗰兩集之後咧，咁啊 David Wilcock 咧就覺得哇，佢都被爆到唔識反應啦。係啦，佢就覺得哇，喂嗱，我已經不嬲咧，已經接觸咗好多所謂 insider 啦，即係大家你睇佢嘅系列裏邊咧。其實佢成日都好 power off 噶嘛，識得邊個 insider 咁，邊個 insider 咁。誒，你呢點咧就係我會再長談。係啦，因為呢個係我覺得係可以窺探到呢個其中可能係 David Wilcock 佢個性格上嘅一個破綻位。冇錯，呢個一陣我哋容後再討論。係啦，咁因為佢以佢自己裏邊即係依家咁嘅名氣啦，有好多 insider 揾佢爆咗好多內幕嘅料俾佢，但係又唔可以企出嚟。即係親身去做節目或者點。佢叫 whistleblower 啊嘛，係啦。咁但係 David Wilcock 發覺，咦呢個人唔單止比呢啲 insider 識嘅嘢多好多倍之餘，仲要佢將佢講嗰啲嘢同 insider 啲嘢係完全係吻合到嘅。融會貫通。跟住佢就覺得哇，一定要捉實呢個人做一個52集2個 season 系列㗎啦。咁而家已經啱啱出到37集。佢又好好啊，每集好易消化㗎喎。半個鐘鬆啲，其實咧，我都開始已經有啲冧咗㗎啦。其實以前咧係40分鐘嘅，最開頭係40分鐘好勁嘅。咁開始而家咧，開始越嚟越短喎，偷下又少咗2分鐘，偷下少咗1分鐘。我覺得佢好似似美劇咧，知道好收啊，開始想冧長啲啊。咁我其實覺得應該最尾係2個 season 完唔到嘅，我估佢可以拖到3個 season 出嚟嘅。另外就如果講開話，譬如你喺 YouTube 睇唔到咧，咁咪土豆有得睇啦，我知道。土豆有得睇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又反而建議大家就係都可以考慮真係俾數十蚊嘅美金去 join Gaia 佢個 membership。咁其實都唔係太貴嘅啫 ，exact 我唔記得咗幾多啦，即係數十蚊美金1年嘅啫。係啊，咁啊值得支持嘅，值得支持嘅，好多資訊嘅。咁我覺得就呢啲位大家可以考慮下，呢啲錢我覺得咁使都值得嘅。係啦，尤其是你聽得掂英文啦，英文字幕你睇得掂啦，其實真係好值得嘅，因為裏邊有好多個資訊咧，其實係好值得睇嘅一個 online 嘅 TV 嚟嘅。但係我聽我朋友講嗱，唔肯定啊，就要確認下。Gaia嗰度咧係有中文字幕嘅噃。Really？ 係啊，嗱呢個係我尋晚聽翻嚟啊嚇。嗱，如果有聽眾肯定嘅話咧，我會即刻 join 嘅。我覺得呢啲錢我要俾錢去 support 佢哋嘅，係啦。但係我而家因為咧，我而家就係因為中文字幕問題咧，其實我就追緊有個網站啦。咁我冇同佢溝通過啦。咁我即係希望嗰個版主唔好介意啦。即係你打 The Truth 咁樣咧，再打呢個Cosmic Disclosure，其實已經出咗啦。或者打宇宙揭露。其實應該係香港人嘅網站嚟嘅，咁佢就將呢個系列嘅片擺齊晒喺度嘅，係啦。咁我或者試下可以聯絡個網站個人，如果佢唔介意嘅話，我就係鋪翻喺我哋
嘅 file 我拎到，咁如果大家可以睇翻，因為 YouTube 就斷咗好多啦，得翻幾集咁樣。係咯，咪就係睇咗幾集咯。係啦，咁講埋咁啊你啦，你睇咗幾集？你睇咗幾集？講嘢，我係啦哋一輪嘴喺度。係你睇咗幾集？以你睇咗幾集嘅人，你係咩心態心情我就係發覺，如果你唔專心睇，你係轉眼間你就 follow 唔到啦。你係咪順序睇㗎？你由第一集開始定係你佢借抽樣啊？佢借得1、2、5、6、36、37。我撳咗暫停好多次嘅，因為其實我係 download 落嚟喺個電話度搭車行街嗰時睇嘅。我真係撳個暫停係撳到好多次，喺周不時哇咁死啦，睇唔明添，跳翻之前10幾秒再睇過先。其實真係難消化。係啊，睇睇下你唔知佢講乜咁。就係咁啦，你嘅分享。我定咗度，你走得啦你。Well，因為我以前睇嗰本書叫 Montauk 啦。你話你睇咗條片啊？係啊我係睇書，書應該多過片好多嘢。應該啦，係啊。咁樣咧，Montauk 係咩嚟嘅？係一個小鎮嚟嘅。佢就喺呢個呢個New York 過咗海就係 Long Island 啦。Long Island 嘅頭就係 Brooklyn， 去到最尾嗰個盡頭就係 Montauk， 係一個鎮嚟嘅。咁個鎮下面咧就係一個神秘基地啦。咁跟住咧，嗰個主角咧就聲稱佢俾人捉咗入去咧，就係有啲美國人隊去俾啲外星人喺度冇啊咁樣搞佢。係啦，咁樣就寫成呢個故事啦。咁樣咁跟住咧，如果你睇完呢個 Montauk，就覺得呢個人講嘅嘢，即係基本上都係嗰啲嘢。不過雖然呢個仲再勁啲。我想，所以我就唔覺得好好 surprise。我有冇記錯咧？因為《Ancient Secret of Flower of Life》入邊佢有提到 Montauk 呢件事，佢好似有講過話咧，曾經被捉去 Montauk 呢個地方嘅一啲人咧，佢後尾走翻出嚟之後咧，如果冇記錯啊，大家幫我核實下，佢係話佢自己個 Merkaba 係被揀開着咗嘅。咁但係個 Merkaba 咧，佢個 Merkaba 係嗰個 spin 嗰個 axis 又唔啱嘅，個方向嘅又唔啱嘅，個比率又唔啱嘅，所以搞到佢癲癲地嘅咁樣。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呼應翻你所講 Montauk 呢件事。我記得有個版。係啊。就係話嗰個Melchizedek 啊嘛，係佢話想行埋去嗰條友嗰度係行唔到埋去嘅，因為排斥啊嘛。又咁樣，又開咗，因為佢嗰個唔健全、唔健康運作嘅 Merkaba。係。但係個話題，如果你轉到去 Drunvalo 嗰度啦，其實因為根據時間，我其實對於 Drunvalo 寫嘅 Flower of Life 咧，即係 knowledge 嗰邊咧，我係 buy 嘅，因為即係你見到佢係勁嘅嚇。即係我理解唔到啦，咁肯定係所以勁啦，你唔起啊，佢覺得係勁啦，係啦，同埋咁裏邊啲嘢你見到啲有圖有啲嘢，似係有板有眼，係啦，但係我對於佢而家佢所謂見到 Top 嗰個古仔，其實我自己越嚟越大質疑嘅。係㗎，咁話即係喺呢度又可以試下公開地講一啲半公開嘅嘢啦。咁因為我就即係識得有人咧。即係有老師咧，係亦都係親身跟 Drunvalo 佢自己學 Flower of Life 呢套學説嘅。咁亦都係曾經同 Drunvalo 好熟好 friend 嘅。咁佢識咗咁多年，去同佢嘅人相處，對佢嘅人品嗰個理解咧，就佢得出以下嘅結論。咁呢個我都係複述人哋嘅啫。咁咧就係話佢應該書入邊所講，同埋平時佢喺課堂入邊講，佢好多呢啲好超自然嘅經歷咧，應該係有誇大得頗嚴重嘅地步嘅。咁佢講嘅嘢通常都係唔會無中生有，但係佢會將佢放大、無限放大，同埋將佢無限戲劇化。係啦。咁舉個例，即係可能佢有提到話，可能係佢入邊講得好清楚話，有幾個天使喺佢面前出現，跟住好明確咁同佢又教佢啲方法，跟住又同佢去交易咁。可能佢只係某次打坐有隱約嘅感覺，咁但係佢就會講到嗰幾個天使喺佢面前，篤一聲嘣咁喺佢面前出現，即係舉例咁嘅嘢。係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同 Drunvalo 曾經好熟嘅人，佢親口同我講嘅。咁如果嗰啲聽眾如果冇聽我哋舊嘅節目咧，咁大家咧即係可以聽翻呢個 Flower of Life 嘅嗰幾集啦。咁Peter 就即係
好用心咁娓娓道來樣，咁樣啦係啦，嗱成個古仔咁樣啊，係啊，大家可以翻聽翻啊。咁你繼續講啊，咁你唔止咁少嘅，你嘅感覺係咩咧？我哋要撳住自己嘅，佢又係啲發言率咧好低嘅。係啊，跟住仲有就係想當年90幾年有《Celestine Prophecy》呢本書啊，同埋戲添啦，聖經預言書啊，係就係相比於與神對話就係相當唔出名噶嘛。嗯咁咧，其實佢係有呢個第一本就係講1至9號預言啊。我哋講9型人格嘅。唔係，其實咧佢嗰啲咩預言書，佢係將佢所識嘅嘢故事化咗佢啫。但係呢個 Celestine Prophecy 係雖然冇與神對話咁出名，但係以我所知都係點醒好多人嘅。即係譬如話好多以我所知嘅名人咧，都係睇佢而進入靈性嘅世界嘅。譬如張天愛，佢每次訪問都會講佢一生入邊影響得佢最緊要其中一本書就係呢本書啦。係就帶佢入呢個靈性嘅領域。係啦，咁佢第二本書咧就係叫 The Tenth 咩 Prophecy，跟住第三本書就係 The 11th。咁咧嗰本咧係叫做香巴拉嘅嗰本書。咁咧佢裏面提過話香巴拉究竟係咩嚟嘅咧？就同呢個 good 講嘅嘢係吻合嘅。咁樣。點樣吻合咧？係啦，係啦，如何？你想咁樣就開始咗㗎啦。啊？我哋打花章㗎呢度。哦，係啊。咁樣你講下佢係咪第六集？第六集講咩啊？定係你由頭？唔係嗰個有係啦，應該由緣起開始講。係啦，緣起開始咧，即係阿 Corey Goode 係佢個緣起就係話佢喺幾歲嘅時候咧就俾軍事綁架啦。6歲好似係。係啦，咁咧就係話喺後邊嘅即係軍事複合體啦，同外星人合作嗰啲啦，佢哋會挑選一啲靈力或者精神力好強嘅細蚊仔咧，佢哋會喺好細個開始 train 佢嘅，尤其是係講緊佢哋要喺10幾歲之前去培養佢咧，可以令到佢哋嘅精神力咧佢哋有個指數嘅，即係我哋普通人咧有啲叫 P0。即係我哋完全嗰啲係好冇直覺，又冇係啦，即係普通正常地球人啦。咁呢叫做 P0，直覺強咧，有啲少少神通嗰啲咧，都係只係 P1嘅啫。咁咧佢就係話，如果佢由6歲開始 train 咧，可以由 P1去到大概 P8。但係Corey Goode 講話，其實如果你再有一啲好出類拔萃 train 再去集中 train 嘅咧，係可以去到 P10嘅。但係啲外星人甚至係可以去到 P10幾，咁所以真係完全係可以係爭好遠好遠啦。外星人一生出嚟就10幾啦。你唔俾有啲奪嘅。咁可能都係奪去演化出嚟嘅啫。咁而點解要 train 佢哋出嚟咧？其實其中阿 Corey Goode 嗰個角色咧，佢就係做一個即係一個街咁嘅角色，即係有通常可能一個地球人嘅一個好重要嘅議長啦，去開一啲嘅外星會議啊，或者同啲外星人去丟一啲嘅時候咧，就會有兩個街喺度咧，去用精神能力去感應到底對方係咪有另外啲不軌嘅企圖啊，或者隱瞞啊，或者呢一個件事裏邊有冇一啲嘅危機喺度。所以其實係一個係保護嘅街嘅角色咁樣嘅。咁而佢咧就係本身呢個人咧喺呢個即係呢個秘密嘅太空嘅計劃裏邊咧，就做咗10幾20年啦。咁佢就話即係幾歲，唔知10幾歲嘅時候，喺佢啲未成年嘅時候就被逼簽咗一個約啦，就係即係你就係要跟我哋做嘢㗎啦。所以20年㗎嘛，好似話佢。係啊，咁之後就俾你退役咁樣，係啦。咁佢原本都退咗役㗎啦，亦都冇任何嘅嘢去再跟落去嘅。咁直到斷咗尾嘅。係啦，斷咗尾嘅，因為佢哋嗰個計劃就係不嬲係咁樣去運行嘅。咁直到幾時咧？就係直到係近呢幾年啦，我唔記得年份啦。佢已經到屆時，佢已經結咗婚，生晒仔㗎咯喎。係啦，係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翻佢啲相啦。咁啊，係咁，直到呢幾年咧，係突然間喺呢個秘密嘅太空計劃裏邊咧，其實出現咗一啲事咧，就係原本所謂我哋後邊嘅秘密嘅政府啦，同埋一啲我哋 claim 做唔好或者 negative 向嘅外星人嘅呢個太空團體裏邊咧，就出現咗一啲我哋稱為好嘅外星人啦，或者Corey Goode佢哋形容呢一就係嚟自於
第6、第7維度以上嘅外星人啦。雖然即係呢一 part 啊，但我覺得大家都要去留翻個疑惑喺度，係啦，因為譬如佢講緊即係選擇佢同佢通知去接觸嗰個藍鳥人啦，咁係我哋一直都冇呢個資訊喺度嘅，冇呢個資訊喺度嘅。喺呢個咁多集入邊，逢親一講到藍鳥人咧 （Blue Avians） 咧，佢就鋪排到令到大家全人類都好趨之若鶩嘅，覺得哇，真係最神聖、最高不可攀、最有智慧，個靈力好犀利，出嚟大家都會即係哇，要彎彎地腰半鞠躬咁樣嘅，見到佢哋。咁所以我諗唔係話9次元咩？我唔記得咗係幾啊。唔緊要啦，嗱，我覺得呢一 part 無論我覺得佢啊佢做或者佢 approach 出嚟都好啦。咁我覺得其實呢一 part 大家要轉一轉個心態，就係其實無論有冇藍鳥人呢一個外星人都好咧，其實我哋接觸呢啲資訊其實要攞翻自己嘅 power。係啊，因為當你相信出邊有個好勁嘅外星人，就係你個阿頭，佢會幫到你㗎，呢啲嘢可以交晒俾佢。其實你係再一次將你嘅 power 俾咗別人哋嘅。係啊，咁而呢個靈性嘅成長或者呢個人性嘅一個靈性嘅覺醒，我覺得呢一 part 係唔可以咁樣，因為你永遠將你話攞唔翻自己 power 嘅時候，即係變咗你唔可以將自己變得完美嘅。贊成。係啊。咁跟住佢仲係講呢個藍鳥人啦，咁就叫做咩名 Blue Avians。Blue Avians， 佢叫咩話？咩 Rate 啊？我覺得個藍鳥人嘅名。唔記得咗添。係啦，就係啦。總言之，藍鳥人啦。再佢喺後邊，佢就係聯合咗另一個好得意嘅外星種族，而嗰啲外星種族咧冇樣嘅，就係因為佢哋已經係非物質嘅，純粹一個圓形嘅藍色嘅波，無論係好似桌球咁大嘅 size 啊，月球咁大嘅 size 啊，以至係好似木星咁大嘅 size 都有嘅，係啦，咁甚至係講緊其實喺呢個太陽系已經喺平均分佈裏邊咧，都已經有呢個藍色嘅圓球嘅一個外星嘅即係非物質嘅外星人生命啦，咁就係其實呢一個波係一個生命嚟。係啦，佢本身就係呢個 仲以為一個咩基地咁樣？唔係啊，即係非物質咯，唔係科技啊，非物質咯。係一個生命嚟嘅。係啊，生命嚟嘅，呢個意識體嚟嘅。咁就係講緊藍鳥人同埋呢個藍色嘅呢個能量球嘅聯合咧，即係好嘅外星人咧。就係佢哋有個計劃，好想將呢度一直被隱瞞嘅外星歷史，或者裏邊有嘅外星嘅科技係可以揭露俾地球人知道，令到個地球去改變嘅。好美好嘅講得。係啊，係好美好嘅講得。但係我哋覺得起碼你唔撇除呢個好理想化呢一 part 啦，你去細心咀嚼佢依家出30幾集啦，尤其是係講緊10幾集之後，佢講緊一啲地球歷史嘅時候，如果你對一啲外星啊，或者對一啲陰謀論係有略知一二嘅咧，即係你會好震撼地，佢係可以將好多零零碎碎嘅脈絡咧，係一條 timeline 話到俾你聽。我嘗試揾緊嗰個 Blue Avian 嗰個阿頭，即係聯絡 Corey Good 嗰個，我都唔係好記得點讀添。咩啊 ？Rate 啊，係啦，Rate 係啦，something like that 啦嚇。咁啊，所以佢入邊我仲記得佢話有啲人去揣測話呢個 Ra 咩啊 ？Rate 係啦，可能就係我哋所講 Law of One 裏邊嘅嗰個 Ra 係啦。咁但係咧，大家又要注意喎，佢唔係啊 ，Law of One 嗰個 Ra 係埃及神嗰個 Ra 嚟嘅。但係佢個 Cosmic Disclosure 入邊有人提到啦，即係David Wilker 有提到有人係咁估嘅。咁但係佢自己咧就即係呢位藍鳥人咧，佢就從來冇講過嘅。係啦。咁啊有人問佢你係咪Law of One 你嘅 Ra 咧？咁佢就再重申一次，我係 Ra-TA。係啦。係咯。咁啊即係其實係即係變相係否認咗唔係㗎啦。亦都未必㗎，睇你點理解啦。睇你點理解啦。係。大概件事就係咁樣，咁我哋有好多角度可以去講，我哋先揀咩角度嚟？因為我對成件事有自己嘅睇法嘅。其實我講漏咗嘢嚟啦，即係我咪講緊原本Corey Good 係就即係完咗個太空計劃㗎啦嘛，佢已經係被排除咗，即係唔喺個計劃裏邊嘅。咁而後尾咧，因為藍鳥人同埋呢個藍色能量體嘅呢個聯盟啦，佢哋係用咗佢哋自己嘅方法咧，
就刪改咗一啲嘅記錄，即係原本係講緊地球人裏邊嘅電腦嘅記錄，咁而係又都係指到明係欽點佢係要成為其中一個咧，即係聯絡人或者將呢啲嘢可以 share 出去嘅人嚟嘅。咁初頭咧係令到地球嗰班即係嗰班控制嘅人或者一直做緊嘅人咧係好不滿嘅，因為佢哋自己係不嬲有個文化就係、喂，我都係揾翻我哋自己相熟嘅又或者不斷做緊嘅人啦，點解要揾翻一個已經離開咗計劃咁耐嘅人再揾翻佢翻嚟咧？咁所以阿Corey Goodson嗰時都有講好多，佢開頭到而家其實都係一個處於一個好被動嘅角色，就係、啲人係唔係好願意主動將一啲資料或者佢要做嘅嘢去預先話俾你聽，好多時都係佢突然間啲外星人一帶佢去飛到去月球基地後邊啦，或者帶佢去地底城市，佢先知道自己要去做啲乜嘅啫。又或者突然間搞下就轉頭佢去到火星。咁同埋佢都有，如果冇記錯，佢都有提到佢都俾人白眼嘅喎。係啊。即係佢一開始嘅時候，譬如喺個基地上面嗰度個運作咧，都係好比較似我哋地球上面嘅軍方，好講階級嘅。咁佢因為不嬲 Corey Goode 其實都係一個 nobody 嚟㗎嘛。係。咁你仲你退咗役咁長時間，突然間你又空降翻轉頭，咁啊俾一個好重要嘅身份角色佢，咁所以好多人都係唔 buy 佢嘅。好多人係咩人？即係譬如佢講話，佢第一次再翻返以呢個身份，再翻返去嗰個大會嗰度開會嗰個場地嗰度嘅時候咧，佢前後左右都有啲軍官喺度，嗰啲軍人都係白眼佢嘅，即係當佢係你係老幾啊咁樣，做咩你會企喺度㗎咁樣？而個地點就係月球基地嘅後邊一個中立嘅會議廳。係啦，因為喺佢嘅好早期講嘅信息裏邊有講。月球後邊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外星人基地，其實類似好近距離嘅，係啦，好似地球咁樣嘅，就係即係唔同勢力嘅分佈，佢哋喺翻月球後邊有基地，但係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唯獨是喺呢個太陽系一個好緊要嘅一個中立地帶，就算一啲唔同嘅外星人本身文化上、利益上有衝突都好，大家都喺個月球裏邊咧都會保持克制，唔去做。所以佢哋話唔同嘅種族嘅外星人，佢哋嘅基地可能係非常非常之近嘅。咁但係都頭先好似 Osiris 所講嘅原因，所以就冇衝突。咁你講到月球背後咯，我哋成日講就 Dark Side of the Moon 咧，我哋個月球我哋睇唔到嗰面咧，究竟係咩回事？可以去到呢度不得不提一出戲啊，叫做 Iron Sky 啊。咁咧 Iron Sky 2今年都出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 Iron Sky 一出我覺得都幾賤格嘅笑片嚟嘅。賤到震嘅，但係好睇嘅，我覺得。但係佢入邊好多嘅冷笑話咧，係我哋如果越知道關於相關嘅一啲陰謀論咧，係越好笑嘅。即係譬如佢會講話希特拉其實真係喺嗰度起到基地。咁但係咧。Iron Sky 撇除 Iron Sky 之餘咧，我哋講關於月球嘅背後嘅所有嘅陰謀論啊、揣測、猜測啊，或者係一啲傳言啊，你發覺你聽 Corey Goode 呢幾十集咧，係完全好可能係粉碎咗你對月球背後嘅一啲猜測，亦都可能係強化咗，亦都可能係你無論係鞏固定係強化定係粉碎之餘咧，佢都俾咗好多好爆嘅第一身嘅經歷俾你。即係譬如頭先我哋所講話，頭先嗰個一個中立嘅一個議會廳嗰度好多嘅唔同嘅地球國家嘅人，佢仲講得好仔細，啲國家嘅領導人佢哋係坐咩交通工具嚟，幾快係會即時嚟到，佢數過大概有幾多國家。跟住大家着嘅衣服係點樣？去到嗰度，大家佢哋交談接耳嘅時候，啲神態係點樣？好仔細嘅。佢講緊國家領導人係地球人定外星人？地球人係地球人。係啦，同埋 Corey Goode 有個好好嘅優點就係佢可以即係好仔細、好 detail 講到嗰時，令到你好有畫面、好有古仔嘅。即係同埋佢係好淡定咯，你係好容易睇到佢知，佢就可以好 detail 話俾你聽。佢唔知，佢唔會求其講一啲嘢話我揣測或者我聽講係咁。即係我越睇有時係真係初頭都係講緊啊，係咪真㗎？不停咁去留意佢啲語言啊、眼神啊咁樣咧。咁但係去到後尾，我其實我都真係幾中意呢個人嘅，我幾佩服呢個人好 gentle。係啊。我覺得佢講呢數十集個過程咧，
如果你要嚟拍成電影或者劇集咧，唔使寫劇本㗎啦，照拍就係㗎。係啊，因為佢每一個場口、轉接位、台詞、 Detail 每個人嘅表情、語氣，甚至佢身體上面嘅感官，全部已經係形容晒俾你，直接拍就得㗎啦已經。但我有個疑問喎，通常你嗰啲咁樣俾人捉咗去地底嗰啲基地啦，咁樣退役咗，佢梗係美國政府梗係要諗辦法等你唔會爆料㗎。咁佢有邊個罩住佢，令到佢可以保持嗰個人身安全呢？啊，佢有講過係因為藍鳥人同埋嗰個藍色波波個能量體咧，就波波應承咗佢係會保護佢，所以就係飲佢爆料嘅。而佢爆個料係令到即係本身都係企喺佢嗰面，係希望可以即係 disclosure 啲資料俾地人嗰啲地球嘅嗰一方都覺得佢爆得太誇張、太快啦。咁所以佢係即係好多人不滿佢嘅。咁而有我喺上網啦睇到一啲即係小道消息，唔知真定假啦。其實就係佢自己都有講過啦。佢喺個節目裏邊講過，佢受嘅保護比佢當初俾藍鳥人同埋藍色波波能量球應承佢嘅保護咧係唔足夠嘅。咁而上網係講緊佢啲屋企人啦，或者佢身邊嘅人啦，係好多係即係意外啊，或者有 cancer 啊咁樣。即係上網面好多人係揣測就係搞佢唔到，但係就搞咗佢好多身邊嘅人。咁嗱，咁我聽到呢一度咧，其實就要搞清楚一樣嘢。咁即係話成個 Cosmic Disclosure 呢數集就係講緊係啲藍鳥人同埋藍波波。係要推 Corey Goode 出嚟去做一個 full disclosure，就係咁樣係咪？代言係啦。而 David Wilcock 就係同佢嘅一個合謀者啦，而家變咗。訪問係啦。係咪咁嘅意思咧？係啦，個運作係咪咁？即係你嘅意思，即係話你唔可以事先假設嗰個藍鳥人嗰個立場同埋藍波波。係啦。係。你唔知佢企喺邊邊。係啊，但係而家就係藍鳥人同埋藍波波拱佢出嚟啊嘛。係啦。如果真係藍鳥同藍波波嘅話嚇，即係佢可以有偽裝噶嘛。但係起碼就係佢 present 到就藍鳥人同藍波波拱佢出嚟去做一個據稱嘅 full disclosure。咁因為但係只不過佢一個企出嚟嘅代言人啊，當然後邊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組織，大家推動緊呢件事嘅。尤其是講緊嗰個即係而家講緊地球裏邊係分咗兩派嘅組織啦。即係原本咧，佢哋嗌住叫 Syndicate 嘅一個秘密政府嘅系統，即係我哋稱為後邊嘅邪惡秘密政府啦。咁因為裏邊有好多個人就喺裏邊即係發生咗啲事啦。咁大家要自己睇啦。即係發生啲事之後咧，就被逼令到一大紮嘅即係科學家同埋比較有良心嘅地球人係突然間脫離咗叛變，去參加咗另一個 disclosure 嘅所謂稱為去咗好嘅外星人嗰邊一個團體組織裏邊嘅。咁只係呼咗Corey Goode 係做咗呢個叫做公開地可以話俾人聽 disclosure 呢樣嘢。咁而點解即係大家會可能問啊？點解要揾佢咧？雖然佢喺呢個秘密太空計劃裏邊做咗20年，但係佢都屬於係一啲好細埃嘅嘢嚟嘅啫。佢唔係一啲唔係一啲企喺即係位高權重嘅人啦。點解要揾佢咧？就係去到後尾又講過，原來佢本身嘅靈魂嘅能量咧係嚟自於藍波波能量球嗰邊嘅。其實呢個係好吻合當時即係譬如 Billy Meier 啊，或者金星人呢個 Adamski 好多外星嘅即係被外星人接觸嘅嗰啲叫做contactee 嘅版本係一樣嘅。點解會接觸啲人？好多時就係嗰個人本身嘅能量靈魂就係嚟自於嗰紮星球嘅。我以為係藍鳥人，我記錯咗啊！唔係啊，佢係藍波波㗎。OK，係啊。咁即係話佢隱喻緊就係其實佢本身有藍波波嗰個血統，佢投胎係啦，靈魂血統定嚟投胎嘅目的就係做呢個工作。咁當然佢本孟婆湯就好勁，令到佢就唔記得咗啦。咁 Montauk 都係咁講嘅喎。Montauk 就係嗰個人俾人捉咗去話，嗰個外星人同佢講話：你根本你投胎就應承咗做呢樣嘢咯，咁樣老屈嘅啫。唔係，但係我信嘅，即係如果佢哋係啲外星人可以有對於靈魂嗰個卡瑪或者個業力係有嗰個認知嘅，
好容易其實揾翻，喂，你之前前世應承或者你做呢個角色啦，又或者其實裏邊都有講過啦，其實有幾千萬，即係 Corey Goode 都係睇書啦，咁佢都話見到係有幾千萬人嘅靈魂，其實喺呢個時代投低落嚟做地球人，其實就係要 hold 住嗰個 energy， 令到地球轉變嘅時候係可以 hold 到咯。因為即係外星人嚟到呢度都要跌翻落嚟。就係呢個地球人身份，但係只不過佢個能量、佢意識、佢個理念係好唔同。呢個位咧，我覺得就好多討論嘅空間。因為佢講呢個概念咧，我係絕對 buy 嘅。我都相信係喺地球度發生緊嘅，即係話可能你嘅唔同嘅外星種族嗰度，而呢啲外星種族咧，對於地球嘅各方面嘅發展，或者地球人嗰個意識狀態，或者地球人呢個作為呢個物種嗰個發展嗰個路線、進化個路線，佢哋會有啲興趣喺度嘅，即係佢哋有啲 interest。因為各樣那樣嘅原因啦。咁而佢哋所以就會派一啲嘅佢哋嘅成員咧，或者 volunteer 啦，係啦，自願落嚟。係啦，邊個願意做呢一個志願者去參與呢個？仲要話好過癮㗎地球。係啦，然後投胎嚟地球，跟住有呢個遺忘啊嘛，有呢個孟婆湯啊嘛，所以你唔記得原本你個 mission 係咩嘢啦，你嘅使命係咩啦？呢一個講法，我相信係好多人都接受嘅。我諗我在座幾個都接受，我諗聽得呢個節目、睇咗呢個節目嘅人都接受。但係佢個靈魂嘅頻率係高啲啊嘛，所以係難不成佢只要喺度 hea 咁樣就已經提高咗周圍嘅頻率㗎啦嘛。但係又未必嘅噃，因為你呢度嘅頻率低到令到你原本嘅一啲 DNA 同基因根本都未喚醒，咁所以可能你係要經過某啲嘅經歷，或者你嘅靈修，或者你嘅人生有某啲嘅大嘅轉變嘅經歷，去激發你呢啲基因再喚醒佢啦。咁好啦，即係我想講嘅就話呢個講法係都廣為接受，包括我哋幾個。但係究竟喺 Corey Goode 身上，唔係甚至喺 Corey Goode 身上都真係發生緊呢樣嘢，但係係咪真係藍波波？佢會唔會可能係被利用緊？嗱，呢個係我一陣會花啲時間去講嘅個睇法。然後跟住對方咧就用呢一種大家都幾接受嘅講法去操控你。咁可能 Corey Goode 真係前生係某幾個星系度，然後跟住佢真係有個使命嚟嘅，但可能佢係七姊妹星團。咁跟住咧，藍波波人就同佢講話：喂，其實你係我哋嘅星系嘅。你投胎嚟呢度嘅，所以我而家同你合作緊，咁跟住就閂咗你把口，你就唔會疑問啦。然後跟住就植入咗呢個就係你靈魂使命啦，咁樣。去到真同假呢一 part 咧，係喺裏邊咧，真係好大嘅討論同埋每秒鐘都係諗嘅，你會係啊，因為佢講嘅嘢，你覺得好有信服力之餘，但係你一定要保留翻呢樣嘢，就係佢即係。所有嘅無論宗教啦、靈性啦，或者呢啲咁嘅資訊啦，其實最怕嘅就係咩咧？佢俾1成嘅假你，但係9成係真嘅，你就會覺得嗰樣嘢，哇，10成係真㗎啦。咁不如我哋 take 個 break 翻嚟，再仔細講下我哋有邊啲位覺得可以用呢啲角度去猜測嘅，好嘛？OK，好啦，翻到嚟我哋今集好勁嘅揭露宇宙嘅第2節啦。咁啊，留翻俾你講啦。喂，咁我咧就覺得咧，我諗同好多人睇呢個咁多集嘅觀感一樣，就係你越嘗試去留意 Corey Goode 佢嘅神態、佢嘅語調、嘅身體語言咧，你越會得出嚟嘅結論係同 David Wilcock 一樣，就係冇辦法揾到佢有破綻。呢一點我諗都唔需要拗噶啦，因為我走訪過身邊好多位睇過嘅人，個結論都係一樣嘅。咁 David Wilcock 都係一個好觀人於微嘅人啦，咁佢都唔係一個 Lulu 啊，即係佢都睇得好清楚。咁呢個位我諗不容置疑嘅。但係咧，我有不約而同地咧，我起碼同另外3個身邊嘅朋友，不嬲都有研究開相關嘅課題嘅啲朋友，有一個仲要係研究得非常非常非常之透徹嘅，就係因為我識得咁多人之中，研究相關課題研究得最透徹嘅人，我哋呢幾個人咧都不約而同地喺唔同嘅場合見到嘅時候咧，大家都講開呢數十集嘅節目，大家對 Corey Goode 嘅觀感咧都係一樣，就係覺得佢主觀地講嘅每一句咧，應該係位於佢個人嚟講咧係真實嘅。佢冇一句係大話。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佢經歷嘅嘢究竟係真定假？咁問題就係話
我哋都不約而同出咗個大概嘅數字啫。呢個你大家當聽我哋吹水，跟住你自己參詳下啦。都覺得好似應該有7-8成嘅經歷咧，我哋憑直覺嘅啫。係真係發生過，真確嘅。咁但係咧有2成幾3成嘅咧，好可能咧我哋估計啦，唔好問我哋點解咧，總之我哋嘅直覺就覺得，彷彿係一係被植入，一係佢被滴咗去片場又好咩都好，大家做咗場戲俾佢。咁其實佢喺呢數十集入邊咧都有唔同嘅地方，佢有講過其實你要植入一啲記憶係好容易嘅啫。咁同埋我有另一個角度咧，我哋又不如同你覺得，以 Corey Goode 呢個人嗰個性格咧，呢個咁低調，同埋其實佢都傾向係好不問世事嘅人嚟嘅。佢會企出嚟做呢個我哋叫 whistleblower 嘅呢個動作嘅時候咧，似乎同佢本身嘅性格咧又唔係太吻合。係啦，尤其是你俾翻同阿 Stephen Greer 俾嗰啲，即係你見嗰種，甚至係 David Wilcock 咁樣，你係見到眼中滾滾有神，係想爆料得嚟咧，係都有裏邊自己係想要一啲 agenda 喺度嘅。係啦，有啲係想可能要一啲 ego 嘢啦，可能要一啲人嘅擁護啦，或者一啲名氣上嘅嘢啦。係啦。咁所以咧，佢做呢個行為嘅時候咧，好可能唯一嘅解釋就係佢嘅正義感好強。佢覺得好應該要做呢樣嘢，咁但係你發覺你從佢字裏行間咧睇完幾十集之後咧，你又唔覺得佢係一個真係正義感咁強嘅人，唔係話佢唔正義，而係佢呢樣嘢對佢嚟講唔係佢人生一個好大嘅推動力。咁所以我就覺得，從呢個角度去分析嘅時候咧，佢根本唔似會做呢個動作。咁跟住我哋有我同幾個朋友都覺得，會唔會其實可能佢連企出嚟做 whistleblower 呢個動作，其實都係被植入嘅。甚至佢自己都有講過㗎，佢係推過好多次㗎，佢同藍鳥人係講過好多次㗎，佢唔想做呢個角色，亦都唔希望做呢個角色，但係藍鳥人就同佢講，你係俾指定咗㗎啦，係啦。咁可能咧呢部分嘅推搪咧，都可能係被植入落去嘅，都係個劇本一部分。咁但係我又會理解就係會唔會可能就係佢呢類性格其實就係容易被操控，所以要植入一啲記憶或者植入一啲嘅信念。或者植入一啲嘅行動嘅指示俾佢咧，都係相對嚟講容易嘅。但係佢喺佢細個俾人捉咗去嘅時候，佢個 pose 係危機處理喎。佢如果冇記錯，佢訓練佢嗰個專長叫 intuitive empath 啊嘛，係咪？係啊。即係直覺嘅他心通。你可以係咁講。咁佢直覺護法，佢就係因為喺危機應變，即係有危機嘅情況出現，佢會知道對方係講真話講假話啊嘛。同埋會感覺到對方係咪有敵意啊嘛。佢做嘅呢樣嘢係咁，但唔係話代表佢本身有一個意識係會要去做監督，而係佢俾人擺喺嗰個位，然後用佢嘅天賦啫嘛。但係佢有呢個天賦係代表佢個人其實係自我保護嘅感覺係好強。如果唔係，佢點會見到人係會有危機感？唔係啊，佢不嬲係去。反而就係會唔會佢做一個他心通，同人哋去聯繫嘅就係佢自我嗰個界線係弱，所以先可以咁易同你聯繫到啫嘛。你連到我都連到你噶嘛。所以其實係雙向噶嘛。如果我聽佢講就其實佢未必淨係去，佢本身嗰個運作個本能唔係去睇人哋有冇敵意，而係佢淨係睇人哋諗咩，或者睇人哋 feel 緊啲乜嘢。佢只不過係當局去訓練佢，就係話你特別要留意對方有冇敵意。咁但係如果根據佢形容佢嘅工種咧，就係話去他心通，就係咁簡單，唔係話佢本身有個傾向係會話你係咪有敵意？應該唔係，我冇理解錯。冇理解錯。係啊，佢係就係做他心通啫嘛，係訓練佢嘅人俾呢個特定個專注佢，要佢哋留意呢樣嘢。咁所以就係正就係你所講嗰樣嘢，就係佢就係做一個他心通咗嘅 empath。個同理心強嘅人容易會感同身受啊 ，empathy 就係感同身受啊嘛。呢類人嘅界線應該相對嚟講就係低。咁再加上佢嘅性格，你見佢都係低調被動，同埋即係我自己講話，其實應該屬於怕事嗰種添。呢類人其實相對嚟講應該係比較易操控。你要一般嚟講要植入跟住要操控，譬如 David Wilcock 呢啲或者 Stephen Greer 呢啲，可能相對嚟講仲會難啲添，會唔會咧？你可以咁講。但係總言之，我就覺得係好唔同我哋知10幾20年嚟見到所謂嘅 whistleblower 或者想出名喺 UFO 界裏邊，即係無論咩都好啦嘅人好唔同嘅，因為佢就唔係為自己，佢好低調之餘，同埋你見到佢係冇嗰種
冇嗰種想出名嘅。係啦，係啊，佢唔係為自己嘅，係啊咁所以佢唔係為自己呢樣嘢，令到佢所講嘅嘢咧個可信度係好高嘅。嗯，咁誒，因為就算譬如呢啲我對人哋個 ego 好敏感嘅人咧，可能我自己 ego 都大嘅，我就會覺得哇，你講嘅究竟係咪為自己為咗出名？咁但係喺 David Wilcock 度喺 Corey Goode 嗰度咧，冇辦法撩到你呢部分，所以我就可以睇佢數十集都睇得好舒服去聽佢講嘅嘢。但係就係亦都係正因為呢個原因，令我會懷疑，喂，會唔會其實可能就係佢講嘢係每句説話對佢嚟講都係真，但係就係被植入咗，或者係好曾經正如我所講係。相關嘅單位夾份嚟做咗好多場戲俾佢，然後跟住再植入嗰個指令俾佢話你去做一個 whistleblower，你去帶領一個所謂叫做complete disclosure、full disclosure，一個 full disclosure，然後將好多成數好高嘅一啲真事，真係發生嘅事，又滲透一啲唔係真嘅嘢，一啲 non-truth 或者一啲 half-truths 去混淆視聽。去令到大家繼續喺度團轉，因為我記得我哋頭先開咪之前咧，我都抽樣調查問我哋在場喺呢度花冧嘅唔同嘅朋友，或者我私底下問啲朋友，你睇完數十集之後，你個感覺係 empower 咗你定係 disempower 咗你？係令到你覺得我個知情權強咗，同埋我對呢個世界我可以我嘅生命或者呢個世界係受控嘅程度高咗定係低咗咧？係好眾說紛紜，即係意見係分歧嘅。你哋又點睇啊？我唔知啊，我睇咗幾集，就冇被影響到，所以係啦。咁我諗我都好唔同啦，因為我唔可以同其他人比啦。我覺得可能即係身邊人可能即係會無力感強咗嘅。但係因為可能我即係呢10幾20年啦，接觸呢啲嘢啦，我由好多人嘅即係佢哋所謂呢啲爆料者嘅人身邊裏面，我都曾經感受咗好多次嗰種無力感。但去到呢一個時候，可能我嗰種我嘅經歷係啦，我純咗啦，我已經覺得無力感就係你唔好覺得佢講嗰啲嘢係啦，出邊有樣嘢幫緊我哋啦，我其實咩都唔使做嘅，又或者其實我都做唔到乜嘢嘅。總言之，我就等嗰件事，等嗰樣嘢點樣發生啦。煮到埋嚟係咩啦？係啦，但係其實嗰樣嘢就係其實俾你知，你的而且確個現實就係你都做唔到啲乜嘢，或者你都唔可以有咩影響，但係有力感嘅就係你點樣做翻好你自己咯。因為我好贊成嘅呢點。我身邊啲覺得無力感重咗嘅朋友，佢哋有一個共同嘅感覺就係，彷彿就哇，原來呢個世界發生緊咁多嘢係我哋認知以外之餘，仲要係我以為自己都已經研究咗咁多年都知唔少㗎啦。點知原來完全都係我想象以外嘅。同埋佢入邊都有講到，我哋地球人作為一個物種啦，我哋嘅政治、我哋個人嘅嘢、我哋嘅基因工程，佢話有13個，有冇記錯？22個呢啲咁嘅基因工程嘅 program 同一時間行緊嘅。完全喺我哋不知情同埋不受我哋自己控制嘅情況下發生緊，好似我哋嘅生命、我哋嘅星球各樣嘅嘢都完全不在自己嘅掌控之中。甚至你睇連 David Wilcock 有啲位咧，呢個我就覺得好有趣。佢頭先我哋第一節都有講過啦，佢不嬲好自豪自己有好多嘅 insider information，仲要係 insider 之中嘅 insider。咁佢亦都係一講嘅時候佢就好得戚㗎啦。我嘅 insider 咧，佢哋係屬於佢哋得到最高 level、最 top level 嘅 clearance 嘅，即係佢哋有最核心嘅情報。但係咧，就算 David Wilcock 佢覺得自己呢方面咁把炮咧，佢聽 Corey Goode 講咧，娓娓道來嘅時候咧，佢都俾佢吹脹嘅。係啊，因為阿 Corey Goode 都有即係裏邊有講過啦，即係 David Wilcock 講咗好多次啦，就係 Corey Goode 嘅擁有嘅層級可以睇即係軍方嘅資料，佢嗰個級別咧係比總統仲要高35級嘅。係啊，即係總統都行埋一邊㗎啦。係啦，即係佢喺秘密組織裏邊咧，叫做可以睇到好多料啊，但係都仲有好多人係比佢更加高級嘅。係啊，咁所以咧，我又會覺得軍方有好多秘密係政府唔知道嘅。係啊，又好容易解釋到㗎咋。即係譬如講緊呢個美國喺幾十年嚟，佢哋嘅都有一個好大嘅一嚿錢，永遠每一年嘅 GDP 喺政府用嘅錢係一個好大30%。budget 啊嘛，佢哋係你唔知去咗邊嘅。係啦，咁而嗰啲就係發展月球後邊嘅基地啦、地底嘅基地啦，
一啲外星嘅科技嘅研究啦，一啲唔見得光嘅嘢啦。咁亦都而呢一筆嘅 Black 即叫咩啊 Black budget ？Black budget 裏邊仲有好大扎嘅 budget。係 black 中之 black 係啦，其實嗰啲 budget 其實係冇曝過光嘅，嗰啲曝光喺嗰啲錢係裏邊啦。Black Ops 之中嘅 Black Ops 嚟自於非法販賣軍火啦，同埋即係有啲係公開咗嘅，大家都如果會知，你哋會知啦。其實喺成個毒品嘅市場裏邊有70%即係唔係黑幫去負責嘅，其實只係黑幫上邊就係美國後邊嘅一啲嘅組織。而呢一大扎嘅錢，佢最尾去咗邊度咧？咁大家都會諗，啲錢點解會去咗邊咧？咁佢講咗，佢講咗好多嘢，就係嗰啲錢係去咗邊度咯。去運作呢啲佢哋叫 Black Ops 啊。係啊，呢啲即係 Ops stand for operations 啊。我有聽過一篇文，佢就話成日就係話呢個人類嘅核彈頭係可以殲滅呢個人類60次啊嘛。佢點解要你殲滅一次夠啦？做咩要殲滅60次啫？咁樣其實係攞嚟開數嘅。係。咁啊，即係佢有講到由自世界大戰之後開始，50-60年代開始，大家喺後邊掌控呢個地球嘅嗰啲軍工複合體啊、銀行家啊、外星人嘅組織，點樣將呢啲錢去發展世界各地嘅地底基地啊、月球背面嘅基地啊，後尾而家發展到連火星都有殖民地啊咁樣。咁即係銀行家佢裏面有好多嘢都係唔講出嚟，同埋佢哋都係好無奈地咁樣將佢賺到嘅錢咁樣刮咗俾人。係啊，擠咗落去嗰個黑色嘅窿嗰度。咁所以咧，我嗰個重點就係話，如果 Corey Goode 佢講嘅嘢係全數係真嘅時候咧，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好正嘅事啦，就係個 full disclosure 啦。咁但係如果佢係好似我哋而家世界上面嘅好多啲靈性教派或者係靈性派別或者係宗教咁，90%係真嘅，90%幾添啦，有啲99%係真嘅啦，得個甚至加緊9%係真嘅，0.1%係 half truth 或者 non-truth 嘅時候，就玩死你啦，你就永遠到唔到彼岸。係啊，要呢個位可能真係要靠自己嘅。當然我即係你呢個 viewpoint 我有諗過啦，但係我就諗咗好耐都我諗唔到個答案就係，如果當佢係裏邊滲嗰啲嘢，其實係想 control 啦，其實調翻轉想 control 一啲嘢，或者將一啲嘢 solve 咗佢啦。咁但係佢而家爆得太勁啦，即係話即係爆到係喂，如果佢有 agenda 爆到過分咗咯。即係你覺得應該講得唔好咁爆，等嗰個易啲入口，易啲入屋。係啊，因為譬如而家係佢而家有一樣嘢就係其實雖然啊，佢講到佢哋嘅網站，即係因為呢個節目佢哋加下 TV 嘅上網 online 嘅人數已經係超越咗 CNN 添。咁你諗下幾誇張？但係其實佢裏面嗰啲資料其實係屬於好高階嘅，尤其是係對於你只係對外星嘢只係即係略知一二嘅話，佢講嗰啲嘢太爆之餘係冇第三人嘅證據啦，佢冇一啲好實質嘅證據啦，只係一啲我哋可能真係對咗好多年呢啲外星資料即係零零碎碎嘅嘢，突然間有個人可以將你所有嘢串連一齊，你會覺得好震撼。即係譬如我阿哥咁樣，佢都對外星人有興趣嘅，但係我介紹佢睇呢條片，佢就會覺得，我覺得呢個人唔可信咯。係啊，講啲嘢太誇張啦，係得佢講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時間問題喎，因為咧，如果我哋真係假設啦，而家係陰謀論啦，陰謀背後我想話，當係陰謀背後咁先算啦。佢揾啱人喎，佢揾啱 Corey Goode之餘，佢絕對揾啱 David Wilcock。係，因為你 David Wilcock 就係喺呢個界別中咁崇高地位，甚至好多係一啲冇研究開靈性科學嘅人，佢哋都聽到 David Wilcock，再知道佢嘅背景咧，都覺得佢講嘅嘢都唔係唔可信嘅。所以其實假以時日咧，其實應該就算譬如你阿哥呢啲原本唔 buy 嘅，搞多兩搞啊，半年一年後，到多啲人認識，多啲人講嘅時候，其實會入到屋嘅喎，因為佢揀啱一個宣揚者。就係 David Wilcock。咪就係所以就係諗咯，其實佢個如果後邊有張 agenda，我都諗緊佢個 agenda 係乜嘢咧？即係當呢個世界已經有一半人已經好似我哋已經諗嘅嘢，即係好信服佢啲嘢。到底好多人呢個地球一半人已經知道晒佢講嘅嘢之後，
其實嗰個 agenda 係為咗咩咧？我覺得我嘅理解啦嚇，呢個純粹小弟意見就係話令到你唔知信咩。嗯。呢個令到你唔知信咩？呢個咧其實未必係壞事，因為你會更加去 alert 究竟我應該信邊套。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咧，最吊詭嘅地方就係所有研究開所有相關課題嘅人咧，聽完佢講都會覺得哇大領落啦！究竟我研究開嘅似乎都唔啱嘅喎，可能我原來未睇晒成個 picture， 連 David Wilcock 都中呢個位啊。咁所以你就開始會完全質疑你原本有嘅信念，而你嘅信念可能係啱，亦都可能係錯嘅。咁變咗，當你喺呢個大混亂嘅時候，其實要控制，要控制大家咧，呢個都係個黃金機會。因為大家都冇立場，唔知信咩嘅時候咧，要操控你哋其實係最容易。你有一個好極端嘅思想，無論係所謂啱定係唔啱，雖然到最終好難分咩叫啱同唔啱啦。所謂係真係睇到個 truth 近啲定係離個 truth 遠啲嘅，其實你只要咬緊你嘅信念咧，其實都比較難操控你。咁但係當你大家都冇立場嘅時候，其實都幾好 control 嘅喎。即係呢個我嘅猜測，同埋我話點解講咗點解話揾啱人咧？因為 David Wilcock 可信嗰個認受性高啊嘛。我就睇到 David Wilcock 就係我諗大家都可能會不同程度地會贊成嘅。其實 David Wilcock 都係一個都頗自負嘅人嚟嘅，但係佢真係一個好叻嘅人。我初頭接觸佢咧，我都覺得，因為我都係個自負嘅人自問，所以我見到個咁自負嘅人咧，我都覺得哇，你係唔係啊？但係我好快就折服咗，因為我覺得佢真係有料到。佢咪因為揾齊料講佢啲嘢，所以我係真係衷心佩服。咁但係咧，頭先我哋有講過話，因為 David Wilcock 嗰個死位就係佢嗰個自負，就覺得我有 insider 之中嘅 insider information。咁跟住咧 Corey Goode 如果背後真係有人控制佢嘅時候，就會睇中咗 David Wilcock 呢方面嘅弱點，我就揾呢個 insider 中嘅 insider 嘅 insider 俾你，佢一定照單全收。所以你睇下，佢完全係照單全收 Corey Goode。佢做到佢最佳嘅推銷者。佢做嗰個最佳嘅 marketing、PR 各樣嘅嘢，成套 backup 配套俾晒佢，搞掂。即係呢個係我嘅一個猜測，我唔肯定係咪咁，但係呢個係我其中一個睇法。但係如果咁講啦，如果後邊即係呢個係個陰謀，係啊，佢可以 train 到 Corey Goode 呢個人出去要佢食嘅話，真係抵食㗎啦。咁喂，你要植入思想、植入記憶唔難喎，佢自己都講㗎。你揾咗個天王巨星級嘅人去出去俾阿 David Wilcock 食，你實奶㗎。其實俾邊個都中㗎，只不過有話呢個人係啱口味道，仲要係可以連 David Wilcock 都覺得知好多嘢嘅時候，突然間對住呢個人都覺得我係細蚊仔嚟嘅啫。係啊，所以咪就話，如果背後真係有操控者嘅時候咧，真係計條數計得好盡。係啊。一完全認，因為其實你基本上咧，你諗下 David Wilcock 呢個人佢咁自負，佢又知咁多 inside information，其實你冇第二啲位食得到佢。你研究多幾多科學嘅時候咧，我都識啊。係啊，你用知識、用技術去食住 David Wilcock 食唔到。你係要用 inside information 嘅 insider 就完全食到佢。因為你見好多集咧。佢哋應該開咪之前咧，其實係有傾過大概會講啲乜嘢。咁但係咧 Corey Goode 你知道講下咧，又有一啲係開咪前都冇講到會講嘅嘢，你就見 David Wilcock 完全係點接咧？佢直情係進入呢個狀態。咁其實我覺得咧，我去睇呢幾十集，我覺得好睇嘅位啫。我唔係想睇佢 O 嘴，而我會睇呢個人性嗰個運作，同埋會唔會彷彿從呢啲人性嘅呢啲有趣嘅一啲場面，會窺探到背後嗰個局。如果有個局嘅時候係乜嘢咧？當然亦都可能係我過分解讀。好難睇到個局，因為嗰個局就而家得翻一個人，就係個 Corey Goode喺度。終極就係佢啦。係啦，你睇你由一個人，你好難去總觀晒全個局。同埋另一份嘢，佢令到我就算係局都好，你都要睇就係，因為佢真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佢有即係我都估啦 ，at least 有7-8成嘅嘢係真嘅。而嗰7-8成嘅料已經係爆到係你總合翻前嗰10年嚟嘅人加埋都冇佢咁勁。你直覺係咪都覺得7-8成左右啊？起碼係啦，一定係過半。係啊，我嘅直覺都覺得，我問好多人有認真咪過嘅都覺得有過半。唔好問我哋點解覺得係總之直覺。係啦，因為太吻合啊好多嘢，同埋你聽到嘅時候，我哋內在嗰個警報系統係你會 feel 到好似真係喎咁。咁所以其實係可信性係偏高得都幾緊要。
同埋主要係嗱，點解咁我又冇可信，我冇警報系統喎。咁啊，所以就要聽你講啦，所以叫你做功課就咁解啦。我睇咗好多 documentary 啦，即係咁啱我睇完佢之後，我嗰期突然間即係 Netflix 喺香港度登陸咗啦，咁啊即係我強烈建議大家就係裝 Netflix 啦，即係電影咧或者即係美國劇咧，即係大家有追開嘅都唔會覺得有啲咩嘢嘅，係反而佢自己裏邊有好多紀錄片咧係佢自己即係自己做嗰啲紀錄片咧。相當之好睇，無論講緊食物健康啊、病啊、陰謀論啊、外星人啊，其中一條片係講月球背後嘅。咁我又咁啱即係睇阿居姑嘅時候，又睇埋嗰條片啦。咁啊，仲用一個好科學去講翻，即係 NASA 喺衛星上面影到月球背面有啲嘅圖裏面有啲咩景轟咧？咁啊，影到無論一啲嘅外星太空船嘅殘骸啦，一啲似係好多年前戰爭落嚟嘅一啲外星戰艦嘅殘骸啊，跟住一啲嘅外星基地嘅一啲嘅輪廓啦，甚至一啲講緊可能1公里或者係幾千尺咁大嘅一啲碟形，好似我哋地球嘅雷達系統咁樣，就係即係你將嗰啲片睇完之後，再同佢比較嗰啲嘢咧，你就覺得哇，好吻合喎。係啊，因為佢會話你聽，其中有好多呢啲咁嘅碟形啊、大隻嗰啲碟嘅咧，嗰啲唔係外星人起嘅嘢嚟，其實係地球人喺幾十年前起基地嘅時候喺上面起嘅，即係你會好奇怪。如果唔係太 high tech 嘅，即係如果好 high tech，應該唔會仲用碟形，然後有條鐵突出嚟呢啲咁鬼雷達嘢噶嘛。咁即係登陸月球都係做戲嘅。咁如果你肯登陸月球做戲，就咁要睇翻即係其中啲咁意思即係話其實呢個美國係暗砍升空咗好多次。登陸月球做起呢個又好大文章啦，包括你又賴到去 Stanley Kubrick 喺閃靈入邊，係啦，佢可能有啲人話佢通過閃靈呢出係做一個 confession， 一個告白啊嘛。係啊，有條片叫273 Room 273啊嘛，係一個紀錄片去拆解閃靈裏邊嘅擺位啊，或者啲時間。點樣講緊 Stanley Kubrick 係喺個裏邊滲咗好多嘅資訊，一日可以擺翻條 link 出嚟啊！想話俾大家聽，其實都幾好睇嘅嗰個。係啦，條片係做出嚟嘅。唔係，我有疑問。唔係頭先咧，你講緊嗰陣咧，我係諗緊一個 point 就係話，如果呢個係一個局，呢個局係用5次元思考諗出嚟嘅。我就係想問你用系統思維又點拆解呢回事？ 5次元思考即係話阿 David Wilcock 幾時出道啊？幾時出道？即係佢出咗嚟幾多年啊？喺2010-09年度啦，佢開始第一條爆氣係講緊2012。哦，係啊，一個好出名嘅 talk 啦，或者嘅佢即係擺啲 PowerPoint 去講2012到底發生啲咩啦。Corey Goode 佢退役之後，俾啲藍鳥人滴咗去呢度去嗰度，嗰啲人係知道 David Wilcock 將來會幾時出道，同埋喺呢個時間線上面去到咩狀況，會成為教主，先派佢落嚟去識啊 David Wilcock。timing perfect 㗎。係㗎，對於時間嘅嘢係冇問題㗎，因為其中有一 part 係好震撼嘅，講緊佢哋即係地球人上到去月球嘅時候，係見到一個基地，一個殘骸，即係石嘅。咁就裏邊發現咧有一啲已經係荒廢咗起碼幾百年甚至成千年嘅一啲嘅人類嘅文明嘅遺跡喺度。第二嗰度你嗰啲遺跡係咩？最爆係咩咧？嗰啲係納粹黨嘅標誌同埋德語啦。咁到底發生緊咩事咧？就係講緊即係相信係有一啲外星人或者納粹當年係可以經過啲外星人嘅技術係跨越咗時空去咗幾百或者1000年前嘅月球去做呢個基地，擺咗啲標誌喺度。我有2點補充，跟住 Isaac 你繼續用你嘅第5次元嘅系統思維去分析件事。第一個 point 就係譬如頭先我強調咗數字，跟住阿 Osiris 又附和嘅，就係講話覺得有座底有7-8成左右，係真嘅。呢個係我哋睇法啫，即係唔好俾我哋植入咗。
你哋可能會好似譬如 Isaac 睇完之後，我冇警報系統，我冇覺得幾多成啊，就係當聽嘅咋。OK 嘅，即係你根據你哋自己個感覺。有啲人睇完就覺得全條片都係流嘅，咁 OK 嘅，即係呢個根據最緊要信翻你自己直覺。第二點咧就係我話如果佢要食正 David Wilcock 嗰個中意有 inside information 呢一點去滿足佢嗰個虛榮感啊，或者佢嗰個自己嗰個驕傲啊嘅時候咧，會點解就 Corey Goode 會食得咁正咧？就係以 David Wilcock 我理解，以 David Wilcock 其實佢應該會好，因為佢係一個好絕頂聰明嘅人，佢應該係平常嘅佢咧係會覺察到咩人想利用佢。咁但係當譬如你係好色嘅，我派個靚女嚟嘅時候咧，你個防衛就會低咗。而我喺咁多集入邊，我睇到 David Wilcock 好多個位咧，係個防衛係冇晒嘅。呢個係我觀察到嘅。咁當然呢個觀察唔係代表個結論就係話，所以佢俾人利用緊。不過我只不過話，如果要利用佢嘅時候咧，呢個位攞得好型。即係話 David Wilcock 做咗5年節目，佢認為佢自己識咗好多嘢啦。跟住咧，先至又識咗好多 insider 主動嚟揾佢爆料而 insider 揾得佢嘅都係 insider 中嘅 insider 嚟嘅，即係呢個係佢不嬲標榜噶嘛。我身邊嗰紮線嗰紮針係最勁嘅針。係啦，去到呢個 point，咁嗰個 Corey Goode 咧就被人哋擁咗嚟去識啊。涉嫌啦，我估計啦。係，而佢係崩潰咗嘅，因為佢發覺佢手頭上咁多支針加埋都唔夠呢條係條柱嚟嘅，係啦，鐵柱磨成針。即係如果 Corey Goode 佢早啲嚟揾 David Wilcock，咁 David Wilcock 佢都未學夠嘢，佢就唔信。係啊，係㗎，係啊，因為係就要磨練到要打造到 David Wilcock，就係佢自居就係有針中之針啊嘛。係啦，但係 Corey Goode 佢本人咧係唔知咩事嘅，總之就係話咁啱我嗰啲咁樣嘅旅遊完咗啦，咁啱又識咗呢條友啊，咁樣唔知點解嗌攞兩嗌佢又肯啦，咁樣佢係 Corey Goode就嘟地，但係就原來一碌柱嚟嘅。係啦，係就呢下就係玩死咗 David Wilcock。你見佢招架唔到㗎。係，但係無論如何啊，我即係咁興致勃勃地即係想做呢1-2集啦嚇，應該會仲有一集嘅，就係即係好希望介紹到俾大家。因為佢裏邊講嘅嘢實在太詳細、太複雜，亦都係資料太多啦。juicy 到成地都係汁嘅。因為你講緊係30幾集啦，我聽到我即係介紹咗俾好多朋友，好多朋友話我唔想睇啊咁長，不如你話我聽啦。咁我就話冇得話你知，我真係冇得話俾你知，有好多嘢你真係要自己由第一集開始睇落去。我陪你再睇啊！所以係啦，大家你真係聽完我哋呢一集，無論如何，如果你有興趣，尤其是對外星資訊好有興趣嗰啲，我真係建議你睇，因為阿 Corey Goode 係會係近代歷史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人物，起碼佢推動咗嘅嘢就係話嚟緊嘅 Whistleblower 啊，你唔可以係輕輕帶過1-2句咯。你嗰個哨子係咁乸大個。係啊，即係你唔可以，你即係如果你去到 Corey Goode 呢啲咁嘅 level 咧，變咗好多嗰啲咩被壓得嘅個案啊，突然間lost 咗 memory 啊，要催眠翻睇翻，原來上咗太空個船度咩，你已經覺得得啦，嗰啲唔使話我聽㗎啦。Stephen Greer 都變咗一個小丑㗎啦。係啊，冇意思㗎啦。Stephen Greer 呢啲完全企出嚟講，又故弄玄虛，又話佢有幾多啲秘密資料，行開啦。即係如果要所以佢都逼咗佢哋變㗎。突然間呢半年我睇翻 Stephen Greer 或者其他唔同組織嘅講嘅嘢，佢哋都因為阿 Corey Goode 爆到咁犀利咧，佢哋都即係都要曝光㗎，都要攞翻少少即係捉翻出嚟㗎，攞翻少少彩。即而且我見佢哋突然間講啲嘢開始肯再爆啲，同埋有啲嘢係可以吻合到個 Corey Goode 嘅。唔吻合都要吻合㗎啦。係啊，所以佢阿 Corey Goode今次呢一個系列，佢真係好多人失業啦。真係㗎，真係玩爛咗個市嘅。UFO 界係真係大地震啊！呢個大地震啊，係啊，大地震。你睇下條友真係好啦，吹你唔脹嘅喎，真係佢坐。我覺得佢係似啲公務員嗰啲嘅。咁但係佢真係就好理所當然啦。同埋佢記憶力強咯。係，
嗱，咁啊，臨到今集最尾個時間啦，咁我真係為咗引大家睇咧，咁我哋暫停少少先，因為我哋揾第6集其中一條好精彩嘅片段啦。咁尤其是大家如果有睇視頻咧，即係開翻視頻嚟睇，或者最低起碼開呢一段嘅視頻嚟睇啦。好啦，咁跟住我哋介紹大家睇呢條片咧，就係講呢個世界各地咧有好多嘅能量帶，裏邊有啲嘅金字塔啦，或者喺啲嘅能量嘅地點裏邊，喺個地底裏邊咧發現咗一啲石棺，而石棺裏邊咧就係載住一啲紅色皮膚、白色鬚、身高大概2米幾至3米嘅 Anunnaki 嘅真身啦。咁就話佢喺一個通常就喺一個氣波裏邊，時間波波係啦，嗰個時間波波咧就係裏邊靜止咗個時間嘅。咁而佢哋估計點解會有個即係時間波波包住佢咧？就係其實呢一紮嘅 Anunnaki 咧係等緊某一個地球嘅時間去甦醒，或者進入一個好大嘅唔知等緊一個好大嘅週期，然後佢先至醒，可能想過渡經歷到一啲嘢咁樣嘅。Captain America 嘅路一醒就，跟住佢有講到有啲位咧都幾有汁有味嘅喎，就係講話有啲研究人員咧嘗試行埋去啲時間波波度咧，跟住就棘住喺度就卡音㗎咯，一卡就幾千年㗎咯。呢個就係啦，嗱而家你會有片睇啦。咁啊呢個咧就喺第6集啦嘅最尾啦，咁啊有播啦。咁可以講而家見到個畫面就係話呢個 Anunnaki 其實已經係離開咗個時間波波係死咗嘅，進入咗死亡嘅狀態嘅。係啦，咁有一啲係未死嘅咧，就喺個時間波波裏邊，又或者係經過人打開咗個石棺之後咧，個時間波波失效咧，佢哋係開始慢慢進入甦醒嘅狀態嘅。係，但係可能一醒要成1000年㗎喎。係啊，可能有咁啊。講緊佢裏邊咧有好多陪葬品啦，有啲黃金啦，甚至有啲跨越咗幾個時代嘅宗教嘅一啲嘅金器啊，即係話緊其實可能一啲唔同時代嘅宗教嘅人都曾經打開個石棺，而擺咗自己嗰個宗教文明嘅嘢落去咁樣嘅。又話行埋去會卡音嘅。我頭先佢影嗰啲已經係個時間波波失效咗嗰啲嚟㗎。咗啦已經。係啦，咁佢唔腐爛嘅。咁而另外一啲片啊，呢一個咧就係未死嘅。今日呢啲呢一個係未死嘅，係啦。咁你見到啲皮膚啊係靚好多嘅，即係頭先嗰個就係死喎，都幾明顯見到死咗同未死嘅 Anunnaki 咯。都幾緊緻啊！係啊，唔係呢嚿唔係金屬嚟嘅咩？都仲要幾靚仔添嘅，其實我覺得。係啦，咁呢度仲要拍埋一個報紙啦，咁啊證明係咩時間去拍嘅。仲有冇得再朦啲？係啦，咁啊其實可以再清啲嘅，我建議大家咧用手機就自己手機去睇咧，咁啊清好多嘅。因為而家駁咗大電視放大咗啦。緊緻亮麗啊！佢啲皮膚都係啊 ，OK 㗎，你見到啲鬚都好長㗎。咁啊呢條片我覺得可信性幾高嘅，由嗰啲嘅工藝品嘅靚嘅程度啦，以至你又要揾到一個2-3米高嘅人啦。咁冇卡音啊！佢哋都應該都係啊，即係唔似係做出嚟咯，尤其是人嘅嗰個皮膚嗰個質感啊，靚嘅感覺係咯。咁所以即係你見到呢個片啦，即係唔係好多嘅 documentary 裏邊有呢片嘅，但係其中我記得有另一條係即係可能有啲人睇過啦，就係講緊當年唔知幾多號嘅阿波羅上去咧，就發現咗一個荒廢咗喺呢個 Dark Side of the Moon 裏邊嘅一個荒廢咗嘅呢個外星太空船上邊啦，就揾到相傳係揾到2-3具嘅女性外星人屍體嘅，係啦，咁啊嗰條片可能大家都睇過㗎啦，係啦，咁啊佢裏邊都有啲講解咁樣嘅，係啦，咁所以裏邊仲有好多好爆嘅嘢啦，咁我哋即係要等阿 Isaac 做埋功課咁樣，我哋就開埋個第2集講揭露宇宙啦。點解你有冇補充啊？你個第5維度系統思維嘅角度去拆解件事？冇啊！如果係外星人嘅話，好容易諗啊呢啲嘢。即係即係你睇住個時間線，你知道嗰件事將會點樣發生，然之後你咪度埋個時間去
即係校啱晒啲時間，彷彿好似好自然咁樣發生咗。好啦，咁你最尾有啲咩總結啊？最尾一集冇啊，冇，好啦，做多啲功課，我哋再錄多集。係啦，咁啊希望你下一集可以搶翻你今集冇乜點開咪嘅時間啦。係啦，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啊！即係我哋一定就會喺討論區度俾人嘈㗎啦。做咩啊？成日講咁少嘢啊！嗰啲咁。係啊，咁啊希望各位聽眾啦嚇，咁如果真係知道咗原來街 TV 嘅 Cosmic Disclosure 其實有中文字幕嘅咧，即刻話俾大家知啦。咁我係好願意俾錢每一集緊貼咁追落去嘅，因為咧實在太爆啦！我其實已經係睇完晒之餘，然後再翻睇緊去到10幾集㗎啦。因為實在裏面太多嘢咧，到你睇完晒之後再翻睇，你原來嗰個理解能力係可以更加知道其實原來講緊咩嘅。因為開頭其實好亂嘅，到底 Corey 係點樣進入呢個太空計劃啦，同埋佢裏邊做咗啲乜嘢啊？跟住個地球歷史係點樣啊？嗰啲唔同嘅組織啊，其他關係係點樣咧？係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就係經常要撳個暫停掣。我咧其實身邊有朋友咧，佢係好有心咁樣係 send 咗一堆嘅問題俾我，希望我哋喺節目入邊度去拆解嘅。咁但係咧，有鑑於拆解呢部分通常就係由我坐對面呢位朋友去負責㗎嘛。咁但係我坐對面呢位朋友佢又即係冇乜做功課咁樣啦嚇。咁所以我哋呢集應該就答唔到呢集問題嘅。咁但係我先讀少少呢啲問題俾大家聽，我覺得非常之有 point 嘅噃。佢話地底聯盟同埋香巴拉嘅關係同埋分別咁樣，跟住佢話嗱 Corey 咧，佢又話地底人曾經咧曾自認係外星人或者係神或者揚升大師，教導人好多唔同嘅知識，可能係夾雜咗啲錯誤嘅信息。咁我哋點分辨真嘅知識同埋真正由高維度嚟嘅知識咧？咁類似呢啲問題，我覺得佢真係由高維度嘅知識。佢真係由高維度嚟喎，但係佢都可以講大話噶嘛。冇錯，做多啲功課，我哋俾你慢慢拆解，俾一大集你拆飽佢，即係類似呢啲嘅問題，我覺得係好好嘅。咁我哋下集可以等拆解王佢咩咗之後就再咩啦。係啦，咁所以如果我哋可能有一段時間都冇下集嘅咧，追溯呢家嘢咧，你揾 Isaac 啦。冇錯啦，我哋就 ready 隨時 ready 啊，係啦。你見我啦，我就唔係做功課，因為實在覺得太好睇，我已經係翻煲緊啦。咁咯，好啦，咁今集時間咁多啦嚇，都係嗰句啦，追數就揾 Isaac 唔該。好的，就咁。OK，拜拜。